影嘅部分，即係你嘅詢紋嘅上邊咧搭上去啊。咁你記住，你詢嘅時候咧，你刷嘅時候咧，一樣刷下，你可以唔使話一路哇，總之我就跟晒規矩。你刷嘅時候，你可以離開少少先刷都得㗎。啊，但係一定要刷啫。啊，咁有啲冇詢嘅，你咪又刷下佢又得。趁佢係乾嘅，咁我咪刷咯。嗱，呢個太白淨嘅話，我直頭係可以刷大笪啲啦。啊，我唔想去太白淨啦。啊，俾啲石頭嘅質感落去。呢個支筆擦得乾。係啦，支筆乾嘅。但係嗱，我唔係壓落去嘅喎。如果你壓落去，你知好傷喎。你冇幾多支筆用嘅啫喎。咁樣得閒有軟筆。我係嗰張紙上邊擦，但係我係唔係即係唔係咁樣死壓落去嚇。擦完之後咧，你就會等佢乾啦。咁然後咧，最好即係你幅畫大，你畫晒其他絲先，就唔好咁快翻嚟嚇。太快翻嚟嘅時候，佢有機會化走㗎。再淺一度嘅顏色啦。咁咧，要快。我而家要快係因為咧，佢未乾得透啊！如果你喺度慢慢揼咧，佢就化翻嗰啲頭先擦嗰啲紋咧冇晒㗎啦，有機會。咁一樣，你點嘅時候咧，你染嘅時候咧，有啲擦過嘅地方你可以冚上去，有啲擦過嘅地方你唔冚啊，有啲就冇嘅，你自己專登冚落去又得啊，就唔使太過拘謹，太拘謹嘅時候太工整啊。嗱，你頭先咪話佢驚一笪咧，由得佢一笪咯，等佢化一化先。如果真係太一笪太過唔好睇嘅，到時你先至再諗辦法。就好似我頭先講咧，你咪揾支濕嘅乾啲嘅，就再去擦翻蒙佢咯。咁呢啲咧可擦可唔擦啊，又係一樣。咁我唔再擦呢度啦，就咁染啦。有時嗰啲石咧細細粒嗰啲，你唔使即係要擦嘅。咁樣。咁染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輕輕加啲，等佢乾啊，加啲苔咯，嗰啲有啲植物啊嘛，少少就得啦。咁呢度唔加啦，因為仲濕啦，因為化咗一大笪。咁呢度呢啲三角位使唔使再加深啊？邊度？你可以係啦，染完先，等佢乾咗先。乾咗之後，先至喺嗰啲所謂叫做交叉位嗰度再加深。又或者你自己睇下你心目中啦，你心目中我要上顏色嘅。咁你就上晒顏色，整好晒之後咧，到最後。有機會你上咗顏色咧，幅畫係淡咗㗎，即係嗰啲墨淡咗。咁你嗰陣時咧就會着亮啦，就會覺得呢個位我要再勾翻下。嗰陣時嚟 highlight 又得。好，有冇其他問題？